聽人哋講啊，去山啊，都係冇叫全名嘅喎，有聽過冇？有。哦，好鬼邪喎！禁忌嚟㗎嘛哦，好鬼邪喎！唔信就可以試下嘅萬里夢。曾經心齋嘅董事胡先生胡萬千去上極行山㗎嘛，去行萬里夢，去入咗去出唔到嚟，上埋新聞嘅。有啲人講係可能啲路會整到你好亂啊，有嗰啲嘢啊。上幾個月都有一個嘛，有咩？星期三啦，唔係行呢度嘅，成個哦 Facebook 都紅啊我記得啦，佢係行華山，吉隆坡嘅華山，佢行咗入去，跟住佢遇到一個硬哥，係啦，佢就啊問佢啦，硬哥，我而家要落山啦，係咪跟住呢條路？硬哥冇出聲嘅，硬哥即係講耷低頭咁樣。但係嗰度啲人講嗰度係冇可能有個硬哥出現嘅嗰個 moment，行下行下唔對路咯，佢覺得唔對就困咗啦，困響嗰邊過後佢就念經咯，過佢就好似電話有線啊，有線開就可以聯絡到人，就泵巴 call 泵巴嚟揾佢咯。你知道呢個 case？我唔知喎。哇！呢單嘢上個月有好大單啊喎，呢啲山嘅嘢我每個國家都有咁嘅 case 喎。周不時響山都見到嘅，有時我自己朝早凌晨6點啊，我都係咁樣行，一個人咯，入山咯，咁樣行咯。有遇過冇？冇喎冇，但係我係快啦，唔知佢追到冇啦。